我就沖完涼啦，而家喺床上面諗住瞓覺啦，個身啊卜卜卜卜卜卜咁樣跳啊！我就沖完涼諗住瞓覺啦，然之後個心臟呢度不停咁啊卜卜卜卜卜卜，我冇做運動喎，唔知點解。我而家錄影啦，即刻停咗啦，因為我做咗呢個破殼手術，見到破殼手術之後咁多年啦，我瞓呢個床上就好似按摩床咁啊，一側個身體係震啊，震動頻率喺度震啊，係樓上單位啊，我哋樓上單位609啊，瞓喺個床上按摩床上面。佢哋係用偷咗我哋嘅 DNA 遠距離同頻共振啊，咁樣嘅原理，即係我嘅身體嘅 DNA 佢哋偷咗，用部頻率機喺我個 DNA 上面發嗰啲頻率，我身體就可以感受到。我講完啦，佢停咗啦。頭先至呢度啊，黐咗線咁啊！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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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跳得好快啊！我而家暫停啦，停咗啦，我錄影佢停咗啦。而家係差唔多11點啦，差唔多11點早上，我諗住瞓覺。整我嘅喺樓上面嘅，就好啲啦。